啊，公公啊，中咗有！佢有啊！君寶叻咗喎，識得用劉公公嚟要挾我。我自細就已經識啦，不過我唔用呢一種方法嚟做人啫嘛。你想點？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嘅所作所為只有死路一條。由細到大，講計謀講功夫，你都輸俾我，仲俾我利用，你點同我鬥？叫佢跪低！跪低啊！仲唔跪？你而家跪喺度同我講嘢，你點同我哋鬥啊？君寶，你咪好中意幫人嘅，我好辛苦先有今時今日，我唔可以放棄一切嘅。你又再幫我一次好唔好啊？你放咗劉公公啊！名利只係過眼雲煙，今次我要替天行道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呀！你啲咩拳法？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。太極。君寶，我唔會輸俾你嘅，我永遠都唔會輸俾你嘅。心浮氣躁，利欲熏心，點贏？千斤罪！君寶，你而家企都企唔穩，我睇你點借力！
快來啊！致力打力，快！哇！張啊！殺咗佢！張啊！唔准喐，邊個都唔准喐，邊個喐就殺咗邊個。張啊！你哋做咩唔上啊？你都唔准喐！你啊！劉公公叫我冇喐嘅，唔關我事啊！你啊！龍天寶，如果我少咗條頭髮，我就斬咗你個頭落嚟。公公，劉公公俾佢殺咗啊！你啊，劉公公死咗啊！點算啊？公公，劉公公而家死咗，有我話事，你上啊！佢連劉公公都殺得，至終連你哋都殺埋，你哋仲幫佢？冇用，全部退後。你而家眾叛親離，唔會再有人幫你嘅。仲唔起身，捉翻啊！扶你，鬼你死啊！一年夜你我都你嗰個人，從你死嗰陣就係兄弟，一升職咋就擺架子啦！打死佢！喺我臨死之前，我求你原諒我，我知錯啦。君寶，念咗我哋咁多年兄弟，我求你原諒我。由細到大，我做咗啲乜嘢你都會幫我噶，吓？你唔好信佢啊！死啊！哇！你哋走啦！你打算去邊？我帶天寶嘅骨灰翻見師傅。咁我哋以後仲會見面嗎？隨緣啦。再見啦，張三夫。只有心中一
與命，逆來順手，空虛見豐盛，狂暴化聲名，無路處自有天命，當對正，對